筆咧就真係好難望你個眼嘅。成日嗰隻眼唔知係咪琴晚瞓得唔好啫，耷落嚟。唔係佢咁樣情形，中國古語有叫做不可逼視啊。不可逼視，啊，靚到言光四射，不可逼視就係形容咁樣情形。古語有知㗎，我唔驚人哋。不過你隻眼又唔怕人對望啊！你隻眼咁鬼大㗎喎，你知唔知佢啊？佢個花名咧細個時候嘅乳名你自己爆啦。我叫小咪嘛。係嘢咧，咪咪人嘅意思，嚇眯眼嘅意思。跟住同我媽媽去拜年，我媽媽話：你成日上電視眼度擘大啲啦。我話你生到我眼咁細，我點擘得大？都係擘都唔不好，係好性感啊！開大佢，開大佢。開大佢。嚇。但係你幾歲開始至變成雙眼皮㗎？會變㗎喎。係啊，我細個嘅時候我唔係。係啊，我知道你有單眼皮會變雙眼皮。皮嘅咩？啊，會變㗎。梗係啦，開刀會變雙眼皮啦。唔係，絕對冇開刀㗎啦，你冇絕對冇開過。呢樣嘢黐膠紙。冇。開刀睇到我㗎。13歲之前我全部都係單眼皮，跟住有一次我以前打籃球，咁打下咧，第二朝早起身嘅時候即刻覺得眼有少少怪怪地，去照鏡，一照鏡誒兩條線喎。變咗雙眼皮咁樣。寫科幻小説咩？真係㗎，我唔係壓力嘅。大家打籃球，你知唔知佢咧就已經晚晚祈禱都話唔該，聽日等我眼覺得怪怪地，等我聽日變雙眼皮。佢即係一路祈禱到而家都唔得。或者我眼細就我雙眼皮㗎，你睇真未啊？真係。不過咧，講你隻眼我係好少望住㗎，咁啊真係喎，真係雙眼皮喎。係啊，係喎。單眼皮有咩唔好？單眼皮都幾似。單眼皮靚啊，真係。我唔係話單眼皮唔好，不過佢自己變雙咗啫嘛。冇得講啦哦。係啦，冇得講啦。哇！整容醫生冇生意做，大家去打籃球。冇生意，大家去打籃球。話㗎，你話你隻眼會殺死人㗎咯喎，又話係嘛？係咪男人睇到會。唔係。覺得好似放飛劍咁，啲人話啊嘛，佢話鍾楚紅隻眼咧就無論佢即係佢係咪真係有意咁望咧，都好似放電咁，好騷咁樣即係電人嘅。你隻眼咧就好厲害，好似刀咁樣放飛劍咁出嚟。咩啫？佢係咪呢個原因先使到我有壓力咧？俾人睇到，所以成日啲人傾偈咧，我唔敢望佢隻眼，我就係望佢個嘴嘅咋。我望個嘴冇咩好處啦，可以望其他地方。你自己有咁嘅感覺嘅咩？係啊，我自己有咁嘅感覺，好奇怪。咁你望住齊秦嗰陣時點啊？太熟啦，可以望隻眼啦。可以望隻眼。係啊，太熟啦就可以望隻眼。來往咗幾耐之後開始望隻眼，你初初都係望佢隻嘴㗎。係啊，初初唔敢望佢隻眼㗎，初初都望佢隻嘴嘅。咁你會唔會俾人哋誤會？點解你成日咁樣個嘴究竟有咩好處？咁會唔會俾對方咁樣誤會？我就係試過，因為覺得同人哋傾偈咧，唔望人哋隻眼好似唔係幾禮貌咁樣嘅。係。咁望人哋嘅嘴都唔係幾禮貌㗎。就係唔望人隻眼唔係幾禮貌，咁我就試過望人哋眼，咁望下，即係啲人咧自己會咁樣避開嘅。咁嗰啲人點解唔會話避開你隻眼啫？點解唔會話仲有其他更加好嘅地方去望下？哦，真係醜啊！嗰啲人真係衰啊，唔識啊，真係我都話佢不可逼視，不可逼視啦。不過你覺唔覺得我嗱呢個女仔咧21歲到係嘛？咁啊非常之後生，但我硬係覺得祖賢你好似好有計劃咁啊做嘢係咪？我咧就平時咧又唔出街，又唔中意去 party 啊，去乜嘢，即係嗰啲好少嘅，好少嘅。咁咧我自己對我就覺得呢段時間係我人生最滿足嘅時間。因為我又有愛情，我又有我嘅事業，咁我即係總之乜嘢都89年我又安排咗個計劃，即係照我個計劃去做去實現。咁我就覺得係呢段時間係我最好嘅時間。但係好少女仔會即係20幾歲就覺得好滿足啊！啱啱開始啫，啱啱而家仲滿足啦，真係。佢好幸福㗎，佢而家咁樣錢，佢就覺得好滿足嚟，佢真係好幸福。係啊，我好滿足㗎。咁不如將來咧，將來冇咗呢咁嘅滿足，咁你會唔會諗？將來我都諗過啦，我諗我以後咧，我係好平凡過日子嘅，即係女仔始終都要結婚嘅，我覺得呢樣嘢。點解要始終要結婚啫？呢樣嘢，所有女性個婚都要結婚。點解始終所有嘅中國女仔都有呢個毛病，因為外國女仔就冇呢個毛病，所以外國女仔咧就開放啲嘅。點解？中國女仔真係因為我覺得女仔始終有個歸屬感嘅，同埋我中意家庭，
我中意好平凡嘅日子。但係你唔可以混淆你中意好喎，平凡你唔可以混淆呢個結婚同埋生仔係唔好混喺一齊喎。我唔會。因為好多外國女人咧，佢哋就係我未做過老母，我愛做老母，我愛生仔，呢個我明白喎，因為女人嘅有個變